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段 video 咧就嚟抽出翻800人訂閱抽獎活動嘅得獎名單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會抽出翻我哋面前嘅呢3份獎先嘅。咁我就已經將你哋有參加嘅人嘅 YouTube 嘅名呢，就全部擺晒入呢一個罐度噶啦。咁今次參加嘅人數呢都有好多啦，咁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嘅。咁依家呢，就即刻嚟抽出翻呢3份獎嘅得獎名單啦。咁首先第一份呢，咁就係呢一個啦。第二份就係呢一張啦。第3份呢，就抽啲抵啲嘅啦，咁就係呢一張啦。咁依家呢，就即刻嚟公布下邊一個中獎啦。咁首先呢，就係第一份，咁就係呢一個離繞嘅 Squishy Set。咁中獎嘅人呢，就係呢一個 Free Dumb Girl， 係啦，我都唔係好識讀啦。咁之後第二個。咁就係有呢一個 fake 嘅 Hello Kitty 嘅冬甩啦，同埋有2嚿生果嘅 Squishy 嘅。咁中獎嘅人呢，就係呢一個，係呢一個嘅 CC Squishy Lover。咁之後呢，做第3份啦。咁第3份呢，就係呢一個 fake 嘅 Roll Soft 啦，同埋有2隻 AS Squishy 嘅。咁中獎嘅人呢，就係呢一個。咁就係呢一個嘅姚永靜啦，係啦。咁依家呢，就嚟抽出翻呢一份嘅布丁狗嘅家長啦。咁我就已經將你哋有參加嘅人嘅 YouTube 嘅名呢，就擺晒呢一個布丁狗嘅罐度啦。咁依家呢，就嚟抽出得獎嘅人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其實就少啲人參加嘅，咁我就抽呢一張啦。咁中獎嘅人呢，就係呢一個，係啦，咁我就唔係好識讀啦。咁希望中咗獎嘅人呢，可以盡快咁主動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啦。咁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呢，都會打返喺呢一度噶啦。咁今次嘅800人訂閱抽獎活動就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中意呢段 video 啦。拜拜。